其中一個好有意義嘅 show 咧，叫咩啊？就係叫做起鬧啊！哦，裏邊嘅劇情講乜嘢㗎？係講一班漁民咧揸架船出去掉一個鬧落個海度，跟住起翻上嚟咯。係啊，係啊，劇情好曲折啊！咁最後嘅結果係點啫？係啊，我唔知啊，我未做完我就翻咗嚟啦。係繼續，仲有啲咩特別嘢啊？聽講你拍過啲古裝劇喎，係咪？係啊，香港咧有一套叫做《秋香怒點唐伯虎》啦，我做咗一套古裝叫做《Baby 怒點黃曉明》啊。咁啊，男主角係邊個？陳偉霆。好複雜喎。係啊，好複雜到爆。你咧唔好講爆人哋咧，講翻你自己有啲咩咁爆先。都話做呢個媒人咯，周遊列國啊嘛，撮合所有嘅情人啊嘛。咁撮合咗邊一啲人啊？係啦。好開心，撮合到呢一個陳松伶同埋蒲松齡。係啊，係啊 Perfect man。仲有乜嘢？仲有咩啊？陳豪同陳爽。哇 ，OK 啊，唔錯喎。仲有咧？劉丹同彭丹。哇，好襯到佢兩個，好 sweet 絕配。但我最開心就係撮合到李思琪同埋李思捷。乜？李思捷唔係同春卷嘅咩？喂，劇本冇寫到啊！你琴晚打邊爐叫我哋講㗎。你話我嚟氹女嘅？音樂繼續。